華明勝律師事務所，服務華人社區超35年，超強專業律師團隊，講解移民、民事、刑事、勞工、社安等多領域嘅法律知識，讓你更加了解美國法律，快速解決法律難題。大家好，歡迎收睇洛杉磯灣資訊網粵語頻道嘅明勝說法。明勝說法係洛杉磯灣資訊網同華明勝律師事務所特別製作嘅法律節目。我哋呢期節目咧係邀請到華明勝律師事務所客戶關係總監 Tammy Wong 嚟同大家講一講發生車禍之後點樣嚟選擇一個比較好嘅車禍律師。首先係歡迎 Tammy 好。主持人你好，多謝大家收睇呢個節目。係，多謝 Tammy 繼續嚟到我哋嘅節目，同大家分享下有關車禍方面一啲法律嘅信息。咁其實我哋知道而家市面上好多嘅車禍律師係比較多嘅，因為我有時候出去食飯啊咁樣都睇到嗰啲 banner 上面都係有嘅。咁作為一個普通嘅民眾啊，應該點樣去判斷一個車禍律師係咪真正嘅專業同埋值得信賴咧？其實咧，我覺得客人咧本身自己都好聰明嘅。咁當你選擇一個律師嗰陣時咧，就你要覺得睇佢講話係咪合理啦，係咧，係咪合情合理啦？咁有好多客人咧，好中意聽好聽嘅話咧。譬如客人好多時咧嚟到咧，第一句說話就會問我哋咧，就係話我呢個 case 可以攞到幾多錢啊？係，冇錯。咁其實咧，我覺得好難同客人係講直接講嘅，因為真正嚟講，首先原因就係我哋唔好了解呢個客人真正呢個受傷情況啦。係咯。雖然我哋知佢或者有時腦震盪啊，或者係通常一般都係頸痛啊、背脊痛啊咁樣啦，一般啦都需要呢種治療啦。但係又講真一句咧，就係真係唔知道佢個身體內傷如何啦。仲有一樣咧，原因就係我哋冇辦法知道對方買嘅保額係幾多啦，因為都係有因素噶嘛。咁華明勝律師事務所，譬如我哋咁咧，律師咧一般咧都係 focus 啦，喺呢個客人對方買嘅保額係幾多啦。咁譬如簡單講一句，佢買最基本嘅保險得3萬蚊啫。咁其實咧，你攞到盡啊，都係3萬蚊。咁有時客人問話點解我唔告佢啊？咁樣。我哋係針對保險公司啦。如果你針對個人嘅話，既然佢買得3萬蚊，有機會佢都冇錢啦。冇錯。咁你告佢告到2-3年都冇用啊，都攞唔到錢噶。冇錯。咁就又根據咧，即係我哋客人有冇買個 UM 保險保護自己啦。即係對方冇咁多保額啦。咁自己如果買好嘅保險嘅話咧，保額嘅話咧，咁亦可以喺自己嘅 UM 嗰度去索賠啦。係咪？咁所以好難話俾客人聽咧，即係呢個真正可以攞得幾多錢？咁我哋只可以同客人講話，即係我哋個步驟咧，第一接你嘅案件，我哋首先係要點做啦，係要面對啲乜嘢啦，係幫助客人啲乜嘢啦，咁客人其實好聰明啊，咁你聽到即係個合邏輯啊嘛，係啦，係咪？咁我唔係話講高自己咧，去就要接你呢個案件嘅。其實接唔接你個案件，如果呢個案件做唔到咧，我哋都可以話俾客人聽。所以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問個客人咧，即係你嘅 expectation 係乜嘢？即係你 expect 係乜嘢先？你話有啲客人話 OK， 我呢個案件我係有腦震盪嘅，因為我一定要攞100萬咁。嗱，既然大家都問到呢個問題咧，我亦即係同大家講咧，即係唔係話對方買100萬嘅保險咧，你係一定要攞到100萬。你憑乜嘢攞100萬？冇錯。憑你律師嘅實力啦，憑你醫療嘅報告入邊啦 ，OK， 憑你呢個成個 case 做到靚唔靚？你有冇專家嚟同個對方保險公司講話你有腦震盪？咁好多客人一誤會啦，腦震盪係100萬噶啦，我個腦係最緊要噶。咁大家都知啦，既然你同得我講呢句，我諗你都冇咩好大件事啊，係咪啊？咁所以客人咧一定要知道咧，每一個案件律師咧能夠盡佢嘅能力咧。去做，同埋一開始係冇辦法去同客人講嘅，特別你過咗6個月之後咧，咁我哋有少少頭緒啦。譬如話知道對方買個保險係20萬、10萬、5萬 ，OK， 或者25萬，咁根據客人而家呢個情況咧，
呢個受傷情況，我哋有冇機會能夠攞到佢最高嘅賠償，即係佢買嘅保額。咁要同客人咧坐低去研究呢個案件。喺呢個情況咧，可能可以俾到多啲資料客人。咁如果你問一個律師，如果律師能夠同你或者呢個律師樓可以同你咁講，我覺得佢好老實咯。或者咧佢唔會強求，譬如話我一定要攞咁多錢㗎。咁如果我會同佢講啊，咁我覺得你去 shop around 問下其他律師樓先，因為你個案件俾咗我冇咁嘅能力去幫你攞咁嘅錢嗰陣時咧，變咗咧我哋嘅關係更唔好啦，係咪啊？咁我哋都唔接呢個 case 咯。所以呢啲咧就好重要咧，即係你面對去到律師樓嗰陣時，最緊要你問佢嘢點樣同你處理呢個案件，你哋係咪車禍律師啊？你做咗幾多年啊？呢個律師樓有冇經驗啊？曾經咧同客人攞過最高賠償係幾多？咁我諗律師樓都會好 happy 去話俾你聽啦。冇錯，所以呢個係應該係一啲經驗啊，即係 Tammy 同大家講嘅一啲經驗。咁我又想問下 Tammy， 如果係譬如話第一次嚟諮詢律師嘅話，你比較建議大家要問一啲點嘅問題？因為之前你講大家第一個問題都話，我賠幾多錢？咁呢個係好難講嘅。咁有冇一啲關鍵性嘅問題可以幫助到大家去判斷呢個律師係咪適合自己嘅案件咁樣？咁通常咧，一般咧，如果我哋接嘅案件咧，即係我哋本人去接案件咧，就係話，首先係睇下客人呢個車撞得如何啦，客人嘅年紀啦，係咪？譬如話你已經有70歲、80歲啊，咁我諗撞唔撞都受傷啩，係咪先？因為佢受傷唔係一定係頸椎啊，係咪先啦？咁或者咧，你咁嘅年紀你可能都有頸椎啊，咁你話OK，我已經有頸椎啦，咁保險公司話咧，我做咩賠俾你啊？咁呢啲係律師嘅問題啦，係咪？律師同佢爭取啦，咁醫生會幫助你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要先睇一個車，咁啊睇下客人有冇買個保額係點樣，係咪？當然第一咧就一定要個責任啊，唔係自己先，係對方先。對方錯先，呢個係最緊要嘅。OK， 如果係你錯嘅話咧，咁或者針對個人噶啦，或者你嘅案件咧唔好清楚呢個責任啦、變線啊、咁樣過線啊，咁呢啲 case 咧有好多時咧就好難接嘅。咁我哋都要提醒個客啦。咁所以呢啲咧就係唔好急，就係慢慢落嚟咧，睇你個律師樓咧係點樣幫到個客。你即係你揾律師，真係好多時咧客人唔清楚，唔知道從喺邊度開始啊。就算租架車又好，架車放去修理又好，佢都唔知噶。咁有律師一個好處咧，就律師咧就係要介個客人係點做啦，同埋有警察報告，你又攞唔到警察報告，咁我哋會俾個客人咧就話。首先，如果你受傷嘅話，我哋會代表你啦。咁當然責任唔係你，我哋先會代表你啦。係咪先？咁咧就之後我哋可以幫客人去處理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啦。否則譬如你，好似我會建議客人咧，就算你要揾律師，或者你而家係 shop around，唔知邊個律師可以代表你，你仲未選擇得好嘅律師嗰陣時咧，你可以先去睇家庭醫生，先係要照顧自己，先要去睇醫生先。同埋唔好話自己去等警察報告，呢個係最愚蠢嘅做法，因為你等10日又冇睇醫生，又錯過咗時間，咁你等個警察報告翻嚟，到時先去揾律師有乜用啊？律師會幫你攞個警察報告，你唔使去擔心嘅。冇錯，所以呢個係比較重要，但係大家應該係知道點樣去詢問律師，咁樣可以幫助到你嚇。咁我想問下 Tammy， 根據你咁多年嘅經驗嚇，即係律師講乜嘢嘅説話，其實係不可信嘅。不可信嘅，不可信，即係不可信，係即係唔可以相信佢嘅。有啲講啲乜嘢説話可以大家判斷出嚟。唔緊要，我可以幫你攞50萬。冇問題，我可以幫你25。即係上嚟就同你講可以賠幾多？我相信律師唔會講嘢啦，或者有時啲助理啦，即係律師點可能會講呢啲嘢㗎？即係比較謹慎嘅律師都會，冇可能咧咩嘢唔知啊得㗎啦，咁我都搞掂咁，搞掂乜嘢？點搞掂？係咪？佢要話俾你聽嘅仔細一步步。OK， 點樣同保險公司講？點樣寫信俾保險公司？我哋嘅權力喺邊度？你唔好同保險公司講嘢。OK，原因係乜嘢？解釋俾客人好明白咁樣，詳細時間去解釋俾佢聽，令到客人明白。原來我遇到呢啲問題嘅話咧，原來我係咁重要，我要相信我律師啊。但係如果律師講到自己好犀利嗰啲咧，接到個 case 咧，如果你問我，我唔想佢做我哋 case 咯。
係咪？咁佢只係想攞個 case 啫嘛。就話搞掂啦，我要幫佢攞，憑乜嘢知道我可以攞20萬？憑乜嘢知道我可以攞5萬？咁如果譬如話對方只有買，我哋有時話對方只有買3萬蚊嘅話咧，我哋可以最高幫你攞到3萬，從佢個保單入邊可以最高攞到3萬。就唔係等於你一定要攞3萬，就係個保單入邊最高攞到3萬。咁你話咁如果唔抵啊，佢如果告我咁受傷嘅話，只係攞3萬係唔公平喎，根本上就唔公平噶啦。你話佢告人嘅資產，我要睇佢有冇資產啊。譬如佢有好多間屋嘅，咁律師考慮可能會告佢。咁我就唔能夠答應客人。一開始嗰時我都唔知佢，如果佢咁多資產嘅話，可能佢買嘅保險又唔知咁少啦。可能佢係開車司機，佢都唔知佢係咪車主啦。係咪？佢成日發生車禍，車主又負責任啊。咁車主又冇錢啦。咁通通都有機會有可能發生噶。係咪？咁你解釋俾個客人聽 ，OK。咁你唔可以同佢講話，我一定可以幫你攞咁多錢。Yes。了解。咁所以大家講得太誇張嘅話咧，我覺得我唔信呢個律師咯。係冇錯，即係大家唔好，即係呢個都係基本嘅一啲情況，即係好似 Tammy 講，點樣嘅情況下可以同你講啲乜嘢？呢個係大家判斷嘅一個標準嚟嘅。咁我哋之前個節目都有講過好多次，就係話好多人都會覺得，保險公司已經喺度處理緊啦，咁點解仲要揾律師？咁可唔可以同大家再講下，從你嘅經驗嚟睇咧，律師最大嘅價值，即係喺呢個案件當中嘅價值係乜嘢？其實律師嘅價值好犀利噶。你諗下，第一 number one， 如果你係冇律師嘅做法嘅話啦，保險公司就接受賠償。佢話你寫信俾你，話俾你聽，你可以拎個車去整噶啦，冇問題。呢個我哋已經接受，你可以睇醫生，咩都可以。佢話咗俾你聽，佢就唔理你噶啦。OK， 或者佢同你講話你拎個車等我睇下咧，我賠個車係咁啦。因為車本身有一個市價。佢係賠你幾多有個市價，咁人身受傷咧冇價噶嘛。首先佢唔會話俾你聽，我個客人買3萬，我客人買5萬，我客人買10萬，佢唔會話俾你聽噶。係。第二，你去睇醫生嘅，你唔知睇邊個醫生啊？你睇家庭醫生去多幾次，佢哋唔好嚟啊。因為佢嗰啲唔係專係做車禍嘅醫生啦，佢唔係 expert， 係咪？咁同埋咧，你睇其他醫生嘅話咧，佢好多醫生咧驚你睇完之後佢唔會俾你錢噶。係。咁佢有好多醫生話，如果你冇律師啊，我唔想睇你啦。你去揾個律師之後，我睇你。原因就係律師會同佢簽個名啊，即係意思話，如果你用花去嘅錢咧，到時個 case settle 嗰陣時咧，我哋會俾你錢啊。咁佢係相信律師去做呢個 service 噶嘛。嗱，凡係律師咧都唔會收你錢噶，都係 contingency 係呢個風險代理啊嘛。收到錢先有賠償，先有錢，冇錢咧係攞唔到錢嘅，律師唔收費用啊嘛。但係喺呢個 industry 大家都知道啦，係咪？係冇錯。咁所以如果你有律師咧，佢睇你嘅情況咧，佢會 refer 你睇啲醫生，一步嚟咯。如果你冇嘅話，咁你又唔知道你自己本身嘅案件嘅價值幾多。譬如你睇完醫生，呢個睇完醫生，即係睇完邊個？好多客人咧就好似我上一次講，好多客人咧就有朋友佢係針灸醫生嚟噶。係。佢睇醫生睇幾個月4、5個月睇醫生咧，6、7萬6、7千蚊一個費用。咁啊跟住咧就掟俾保險公司噶。咁啊，成1年都未搞掂，因為點解保險公司叻噶？望下你個望下你個醫療報告已經冚唪唥都亂晒龍嘅，冇咩特別大件事啊，就係針灸啫嘛。係咪？總共俾你1000蚊，咁啊幫你找數，俾針灸醫生2000蚊，你實唔同意噶係咪先？係啦。咁你憑咩去攞幾多錢啊？你有冇經驗啊？又冇專家話俾你聽，你呢個案件係受傷嘅情況係點樣？你又做唔到個掃描，係咪？一般如果呢個醫療保險唔會俾你去做掃描嘅，因為佢太貴啦。係。所以咧，就是有律師嘅好處咧，就係我哋會 refer 醫生，醫生會 refer 你做個掃描，做完即係外表嘅即係按摩之後咧，當將個 case 刪咗之前啦 ，OK， 我哋一定要 make sure 客人冇內傷嘛。係啦。冇內傷係要做個掃描啦，係咪？咁我啲醫生會 refer 你去做掃描，你呢啲唔使俾住錢噶嘛。咁你起碼都知道，原來出嚟係冇內傷嘅 ，OK 啦。你有內傷咁啊，係咪繼續啦？佢買幾多錢啦？我哋有冇錢再繼續呢個案件啦？再律師會考慮到
繼續做落去嘅話，我哋花幾多錢醫療費咯？我哋能唔能夠攞到佢個錢啦？咁呢個法律上嘅律師係法律專家嘛？咁我哋所以好知道咧，能夠向客人攞到最高嘅賠償，因為律師知道客人幾時要停止，或者醫生話俾你聽，你唔使嚟睇噶啦，呢個客人已經好嚴重啦。係咪？好似你如果接到一個案件嘅，佢已經係好嚴重嘅腦部受傷，但係對方已經買3萬蚊啫嘛，咁仲使乜睇醫生啫？所以唔睇啦，因為你個案件嘅價值已經超出呢個3萬蚊啊嘛，所以律師叫你唔好睇啦，唔使再花錢啦。咁開始叫佢攞3萬係咪？咁如果佢唔俾佢，你開始告佢啦嘛。咁律師知道佢一步步知道做咩，所以有律師嘅好處噶。你冇律師嘅話，你都唔知你自己做緊乜嘢。冇錯。以為話俾你賺埋律師費，佢唔會俾你噶 ，guarantee 唔會俾你噶 ，OK？所以你一定咧喺呢一方面咧，你車禍你有受傷咧，你一定要選擇一個律師去保護你噶，去幫你爭取嘅。律師同你係一個 team 嚟噶嘛。冇錯。攞唔到錢就唔收費，你個律師想白做攞唔到錢咩？所以你諗下，佢律師都唔想白做。所以一定要你係要揾個律師噶，冇律師嘅話，同埋呢啲時間咧好緊要嘅，呢啲時間唔能夠過，睇醫生嗰啲時間唔能夠過嘅，保險公司好蠱惑噶，佢一直同你講話，一直同你收呢架車，好到不得了啦，咁啊跟住咧過咗幾個月佢唔睬你啦，係啦，冇錯。希望你嘅 case 過咗2年之後，或者有啲客人咧仲喺呢度提一提啦，客人啦，千祈唔好將個 case 一路揸住個手，揸住個手，到做咗1年半啊。1年半或者仲有1個月啦，然之後求啲律師接啦，冇一個律師想接你嘅 case 嘅，係冇一個律師，因為你太近呢個2年嘅期間嗰陣時，你一定要訴訟啊。冇錯。咁保險公司好開心啊，你要唔要啊？你唔要過咗期唔使俾錢。冇錯，真係咁啦，係咪？所以呢個記住，因為你呢個太蠱惑噶啦，你係對呢行咧，你好多客人咧就話或者我唔使俾律師費啊嘛，即係譬如話佢俾你3萬蚊嘅，咁我唔使俾律師，我自己可以攞晒。佢冇呢啲歌仔唱啊，你冇律師佢唔會俾你啊，你俾你1000蚊，合唔合理啊？唔合理啊，咁你可以告我啊，咁你到時揾律師告我啦。冇錯，過咗即係好寶貴嘅時間。呢個訴訟期其實係好緊要嘅，我覺得即係之前有好多朋友係唔知道嘅，咁好多朋友之前 Tammy 都同大家分享過，即係有啲差唔多到時間再嚟揾你哋嘅就比較緊張，同埋咧可能好多案件都係冇辦法再去做噶啦，所以希望大家喺一發生車禍嘅時候就揾到你應該揾到嘅律師。咁我想問下 Tammy， 即係你哋已經幫助呢啲車禍嘅受害者已經超過45年啦，我知。咁喺呢45年以來咧，你發現大家發生咗車禍之後啊，比較容易犯嘅錯誤係有邊啲咧？呢個時時都講啊，可能繼續犯都唔知啦。係啊，即係講完大家都係記唔住嘅，記唔得嘅，再會繼續。係啊，犯個錯咧就係打電話報保險，幫我攞個 claim number，係，佢以為幫咗律師好多啦。咁跟住咧就去自己去搞自己嘢，敘述車禍點發生，同埋等攞去警察報告，仲係堅持唔揾律師，堅持自己去做個案件。OK， 呢啲係第一開始已經係錯，時時都見到呢啲 case 噶。但係即係深效咧，有時你要放手呢個案件，因為你發生車禍咧，如果你有受傷嘅話，你係俾專業人士呢個律師去幫你，呢個法律咧你就交俾佢。咁睇醫生嗰啲咧就可以你要依賴你嗰個醫生。嗱，我仲有喺度講咧，即係如果你係俾得呢個律師去做嘅話咧，你要學會相信佢。否則嘅話，大家做起上嚟大家都唔開心啊！因為冇一個律師想接一個案件，如果客人唔相信佢，但係如果你有疑問嘅話，係一定要問。係，但喺法律上，如果你揾咗個律師，你係唔相信，你唔開心嘅，做得唔開心，其實你可以馬上轉律師噶。有啲客人咧誤會咗，如果我轉律師嗰陣死啦，我要交俾呢個律師嘅錢啊，其實唔需要。你轉咗律師嘅話咧。其實律師到後來settle 呢個 case， 律師費咧佢會 take care， 另外你以前嗰律師嘅律師費嘅，你唔需要，法律上係要保障你，絕對唔會喺你嗰度攞錢，或者絕對喺醫生嗰度攞錢，佢哋只可以能夠喺律師費嗰度分賬，佢分幾多俾個與你冇關係，你唔使去擔心呢啲嘢。所以如果你咧
覺得呢個律師唔能夠達到你嘅要求嘅話咧，唔開心做得，你就轉就得，你又唔使話俾佢聽，聽日我要轉華明式律師啊，你又唔需要講啊。OK， 你嚟到我哋嗰度咧，簽一份合同之後咧，我哋會自動去通知佢，同埋通知保險公司，你有一個新嘅律師接手呢個案件嘅。係唔需要即係話啊，好唔開心喺度喺個停留呢個律師，因為你覺得呢個律師幫唔到你，咪走咯。係咯，冇錯。咁呢個係你個權力，所以你唔需要擔心，亦唔需要等警察報告，唔需要做律師做嘅嘢，你係只入一通電話，你嘅律師樓可以搞掂，跟住我哋可以幫你搞掂晒，包括車啊、租車啊嗰啲，係咪？同埋咧，你要揾一個律師樓咧，比較大型少少噶。係。好似我哋咁，我哋有檔案經理啦，我哋有 intake person 跟進啦，我哋有個幫你開個電腦啦，我係可以幫你講啦。黎律師可以 anytime on call 啦，係咪？你想有啲個刑事嗰個 trial lawyer 嘅話咧，你可以隨時約時間啦。咁有大 line，咁你變咗有咩事咧，就一打電話咧可以接到電話，咁咧客人咧就唔會覺得好煩惱啊，你明意思？但係你又俾少少時間。如果案件一開始接到你，你俾少少時間呢個律師樓咧去幫你去 process 你嘅 case。有時咧，你哋一開始咧同保險公司去打交道嗰陣時咧，係佢哋都好忙，佢都冇信息㗎。我哋冚唪唥都用 email 嘅而家，所以咧就唔好太擔心咯。冇錯。咁其實我哋知道同 Tammy 做過咁多節目如果係睇過我哋節目嘅朋友應該知道律師呢邊應該係風險代理啦。咁所以而家好多網上我哋有睇到no win no fee 係咪呢個意思咧？係冇錯冇錯。我哋嘅合同咧有中文嘅，有中文有英文嘅，方便啦。我哋中國人啦，佢識睇中文啊，即係有你睇英文嘅睇又好似好。你英文睇唔明啊？睇唔明，睇好似明，再睇又唔明，再睇又好明，所以咧最好咧，即係我哋律師樓得唔想有呢種呢啲事情出現啦，所以我哋都好謹慎，所以我哋特別咧係印一份中文嘅，OK，俾你哋睇，咁有咩唔明白咧，你可以多問，而且咧即係我哋。律師樓黎律師咧，即係識講廣東話啦，係啦，呢個國語啦、英文都可以幫你去解答。係咁，同時咧，我哋都希望咧，客人啲兒女咧去參與呢個 case，即係佢哋，我哋需要佢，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都攞佢嘅 email，我哋首先咧就發中英文嘅合同俾佢哋睇，俾佢啲兒女睇咗之後咧。佢就 OK 啦，冇問題啦，爹哋媽咪都可以簽啦，咁樣，佢哋簽到問。所以我哋最緊要咧，即係我哋做你嘅 case，攞你嘅 case 翻嚟啦，就要首先要得到客人嘅信任。係，你開始信任我哋嗰陣時咧，樣樣都好做噶。開始懷疑咧，唔相信嗰陣時咧，就好困難做呢個案件啊。每一個人咧想話你做係咪㗎？咁樣，係咯，得唔得㗎？咁樣，係啊，得唔得㗎？即係每一個問題咧，都有一個符號喺度咧，咁我哋做得太難過啦，太辛苦咧，我哋好有時叫客人你就唔好喺度啦。有時我哋做咗 case 咧，做到最撈尾咧，客人真係唔聽我哋講咧，損失好大嗰陣時咧，我哋係求佢離開我哋。係咪？即係如果你有本事啊，怕咩啫？係啦。我如果做少做多個 case 唔緊要，但係我哋真係要衷心用個心去幫助客人啦。你知道律師咧係做呢啲 case 日日做。冇錯，我哋唔知道點做咩？我哋一定知，俾你清楚。你係一個 case 兩個 case，係咪？你第一次發生車禍，我哋日日做呢個 case 嘛。所以咧，大家都學會咧，希望係大學會尊重同埋信任啦。咁做起上嚟咧就好開心噶。冇錯，呢個係最基本嘅。我覺得如果係大家係揾到一個律師，你要信任佢，同埋咧同佢講更多嘅。最基本嘅相信責任都冇嘅，信任都冇嘅話，就好困難。因為一個車禍。簡單嚟講啊，最快都要9個月㗎。係啦，冇錯，肯定要咁長時間嘅。咁仲有一個問題，即係之前都有好似其他嘅一啲朋友都會問到，即係有啲車禍咧係差唔多嘅，即係睇起身差唔多嘅，但係有啲係賠幾千蚊，有啲就賠幾十萬或者係更多嘅錢。咁其實呢個差別喺邊度咧？
其實咧，你問一個問題好嘅。如果你啲律師樓咧，譬如華明勝嗰啲 settle 嘅 case 咧，好細咧，佢冇用啊，幫我哋講到我哋衰啊。係。咁如果你 settle 好多錢嗰陣時，當然係呢啲要 refer。係原因好多，原因係咧，第一 number one 就係我哋客人嘅受傷啦。譬如同一個 case 好啦 ，OK，同一個 case，同一個受傷，同一 damage 都好啦，對方買3萬，OK， 冇錢嘅，冇屋，乜嘢都冇嘅，撞得好嚴重，另外嗰個亦撞得好嚴重 ，OK， 佢有100萬嘅保險，OK， 呢個就分別啦，因為佢對方買嘅保額係幾多，咁佢有多錢賠俾你咯，同一個受傷啫嘛，但係嗰個係冇錢得3萬蚊噶，冇一個律師係想告嗰個司機噶，係，但係通常好似呢啲咁嚴重咧，我哋都會訴訟。訴訟咧就 make sure 咧問咧對方經過訴訟之下問佢有冇其他嘅保險，有冇其他？我曾經講過有一個 case 咧就係本身係25萬啫，客人都冇嚟揾我哋噶，保險公司願意賠25萬，但係因為佢個醫療費已經係20萬啦，咁真正個客人喺度攞到5萬，佢由個肚開刀開到好嚴重。係咪？但係佢嘅醫療費都要還翻俾佢嘅健康保險公司，佢醫院好耐啊嘛。咁你而家要25萬有乜用啫？你初初嘅客人誤會咧，就25萬係俾佢，所以佢係既然佢要賠佢啦，你使乜揾律師啫？佢又好似頭先誤解啊，佢以為自己可以代25萬，原來個醫療費佢嘅健康保險用咗20萬，所以但係嘅醫療費要俾翻保險公司啊嘛。咁啊真正攞得好少錢，佢又唔開心。嗰陣時先係啱啱就揾我哋。我哋收到呢個 case 已經冇時間去訴訟啊，試下睇佢有冇其他保險，因為呢個車又好靚，細路仔又好後生，車主又唔係佢，車主係佢阿媽。咁如果車主有機會有其他保險噶，有機會有房屋噶，因為佢個屋好貴啊，你知唔知？咁我哋就訴訟啊，問哦，原來佢媽媽係有100萬嘅保險，咁變咗呢個 case 最後攞到125萬。係咁嘅分別啦，即係一樣啦。所以有時咧就好唔好彩，亦有時覺得我哋睇咗，哎呀，都好有好多呢啲案件，有時客人唔明啊，一路鬧，但都冇辦法，佢唔了解，佢就唔了解啊，係咪？嗰個人又冇錢，租咗你自己啫嘛，你自己買咗個保險，你又冇屋又冇成，咁純粹一個意外，律師都唔會告你。呢個差別就係咁樣，所以客人一定要知道，好似我哋做案件嘅話咧，其實我哋個客人咧係每一步咧都清楚係乜嘢嘅，律師都陪同下，尤其是呢啲案件啦，都會俾個客人睇啊，都有從保險公司寫信嚟啊，話俾佢聽個客人總共買嘅保額係幾多，咩個保險由保險公司去保證啊，係除咗呢個保險之外，係冇其他保險，因為呢個係對客人個負嘅責任，呢個律師要做到，我哋要做到咁樣。佢唔係就話俾我聽，我冇保險，我得買個3萬蚊保險，唔係咁樣，即係要保險公司負責寫信證明當時係只係佢有呢個保險，同埋如果客人嚴重啊，我哋一定要訴訟，從訴訟之中咧係獲得佢親證咧係 clarify，係真係只有呢個保險，有冇其他保險，咁要對客人有個保障啦。萬一佢真係又炒咗你個保險嗰時，我哋仲可以告佢噶。冇錯，所以呢個差別就咁樣，所以係覺得係唔公平，對客人有時咧，好多時咧係唔了解，唔係唔了解，佢係唔想去了解。係啊，冇錯冇錯。我好明白呢啲啊，我哋好明白呢啲，但係都冇辦法咯。冇錯，咁所以咧呢個我哋今期節目都係想同大家講咧，要揾到即係比較有經驗嘅同埋專業嘅律師去幫到大家咧，可以即係同你自己做係完全唔同嘅。咁所以咧今日係多謝 Tammy 嚟到我哋節目同大家分享咁多，辛苦晒。係多謝大家收睇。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都可以打電話俾華明勝律師事務所啦，係6262826868。咁我哋呢邊咧係講俾大家聽 Tammy 嘅手機，呢個係如果係你遇到緊急嘅情況，譬如話你出咗車禍，但係咧又唔知係打俾邊個嗰時，你就可以 text Tammy 嚇，咁佢嘅呢個電話係6263188866，咁呢個佢係肯定會覆你嘅，就你 text 俾佢就得㗎啦。係冇錯，咁所以都係分享俾大家。今日都係多謝 Tammy，同埋多謝大家收睇，多謝大家支持收睇。係冇錯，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期再見啦。